千家娃，大家好，而家咧就係千家娃嘅時間啦。千家娃，大家都好似好熟喎，係咪一星期2集嘅卡通片咧？哦，呢個其實咧，大家留意下個串法係唔同嘅。咁咧，佢個中文名咧，其實咧係千家娃。咁咧，其實我哋咧就會將咧我哋恩田堂嘅千家嘅信息咧，我哋定期咧每個月會一次咧就同大家去發布嘅。咁大家可以咧多多去祈禱。好，今個禮拜咧就係第3次嘅，第三話係第三話啦。咁樣咧就麻煩我哋落啦，就係睇下咧我哋新校舍嘅平面圖。嗱，咁樣大家咧都期望咧會搬去新校舍。咁我哋新校舍係點嘅樣咧？相信大家都未必睇到嘅。咁今堂咧就俾介紹地下去到2樓3層嘅啫。咁地下咧，我哋有一個全天候運動場喎。咁即係代表咩意思咧？就係落雨，啲同學仔都可以打波啦。就唔使咧，而家落雨咧就縮咗活動室對面嗰個空地，咁20幾30人喺度打排球，有冇見過啊？啊，我見過啦。咁就之後咧就好多地方可以玩啦。應該係可以喺雨天操場嗰度打咯。係咯，係啊，落雨。同埋咧有個遊樂場喎。啊，咁樣我哋禮拜日咧，我就鄧阿桑有啲憂慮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啲小朋友一定唔捨得走啦。係咯，咁可能去到黃昏啊，我哋要出啷啷響鐘，啲小朋友先可以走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再睇多一層，上多一層。係啦，1樓咁樣咧，會有啲乜嘢地方我哋需要留意咧？大家見唔見到恩田堂嘅名啊？係1樓恩田堂咧，我哋所有嘅同工咧都會喺嗰度噶啦，就唔使分開咗，兩邊咧一齊去辦公，咁樣咧就會咧有一個課室叫恩田堂咧，就係俾我哋所有同工一齊喺入邊咧工作嘅。咁之對面係乜嘢咧？就係家長咖啡，就係俾做家庭活動喎。話明咖啡啦，咁樣我哋咧啲弟兄姊妹咧，即係中意飲咖啡嘅咧，唔知可唔可以帶埋啲工具翻嚟沖咖啡啊？咁就肯定咧，平時禮拜日晏晝咧就可以喺度聚餐啦。係，我哋啲婦女都可以大展身手啊，因為有廚具啊嗰啲嘢嘅應該。啊，應該有嘅，應該有，我哋期望有啦嗰啫。啊，我聽聞啲老師都靜雞雞同我講，唉，而家老師1樓叮飯點樣啊？我男廁同女廁前邊叮飯噶嘛，咁佢哋咧就話啊，好啦，唔使喺個廁所面前叮飯啦咁樣。好，跟住我再上啦，2樓。2樓咧就係大家都見到有好多視藝嘅音樂啊，咁同埋飛夢教室。我哋係喎，而家地下喎，而家飛咗上2樓咯喎。佢終於飛得起啦，飛咗上去，咁咧就會大啲喎。而家咧飛夢教室2台飛機就係，誒，hello，你飛去日本啊？我去美國啊。咁樣飛噶嘛？咁咧而家飛夢教室大咗，應該係南北可以分開嚟飛啦，唔使拍住一齊飛噶啦。咁咧就可以咧，小朋友可以喺當中咧學得更多嘢喎。好，呢幾幅圖咧真係好有意思啊！即係完全滿足晒我嘅好奇心。係。但係咧，實不相瞞啦，我開始有少少老花咧，有啲細節唔係好睇到。你可唔可以私底下 send 呢幾幅圖我 send 俾你冇緊要，但係咁多人我點 send 咧？我相信有啲弟兄姊妹都有需要喎。好，我哋再嚟啦。咁樣其實咧，我哋係預備咗一個嘢。係喎，你唔提我都唔記得。我哋咧靜雞咧又係咁樣。靜雞咧就開咗個 YouTube channel 嘅，就係千家娃。大家咧就可以 search 咧千家娃 underscore 恩田咧，咁就已經見到噶啦。咁咧其實咧，大家心水清咧，上次我哋放過一段片叫《東張西望千堂的契機》。咁咧其實片尾已經出咗我哋千家娃呢個名噶啦。咁咧其實都係我哋嘅一啲嘅發放知識，唔係發放資料
嘅嘢啦，咁我哋擺晒上去嘅，大家可以咧隨時隨地重溫。咁今日我哋第3話咧都會喺剪輯之後咧都會擺上去嘅，咁大家慢慢睇嗰個平面圖可以。嗱，大家踴躍啲去at 咗佢啦。咁可能我哋超過嗰個人數咧，可能有啲獎賞可以奉獻翻俾教會。